有冇試過好心提建議，最後鬧交收場？有機會係因為你用咗個你字開頭，例如話你啊唔好一路行一路睇電話啦，因住仆親啊，咁對方咧就會覺得好哽耳，好似係俾你指住佢塊面同埋佢個頭一樣啦。如果你換個角度，用個我字開頭，我想勸你咧唔好一路行一路睇電話，咁對方咧就會覺得順意好多啦。又例如話你想俾啲衣着嘅建議對方啦，如果你話你啊件衫都唔襯你條褲嘅，咁對方咧就會覺得唔係好順意，唔係好想聽你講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覺得咧你件衫咧襯翻條長褲會好睇啲喎，咁對方咧就會覺得都可以考慮下你嘅意見嘅。又有啲時候咧想提出一啲健康嘅建議，例如話有好多甜品，咁對方如果食好多咧就會冇益啦。咁如果你係話你啊成日食咁多甜品啊，因住糖尿病啊，咁對方覺得呢個警告咧都係相當之唔順意嘅。但係如果你能夠話甜品雖然好食，但係我覺得咧食咁多都係冇益嘅，咁對方咧就會覺得咧比較容易被說服啦。